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做一個鹹魚炒芥蘭啊！我相信大家喺泰國餐係必食嘅。咁啊，趁住屋企有少少材料，唔係好多剩嘅啫。啊，呢個梅香馬鮫魚，仲有嗰兩三嚿嘅啫。咁啊，之前有陣時我都食下啦，有陣時我哋送下粥啊咁樣咯嚇。咁另外咧，呢個芥蘭菜就晏啲就將佢切咗佢，配料啊需要呢個蒜頭啦、薑啦啊。咁應該準備好之後咧，再同大家分享。嗱，咁今次分享呢個芥蘭咧，嗱就自己將佢切咗啦，大概係大6斤咧，就呢度大概1斤幾嘅芥蘭啊，咁啊幾好食嘅喎，幾新鮮嘅喎，咁啊買咗浸咗啦嚇。嗱咁啊薑咧，嗱咁我就會用比薄切厚少少啦，咁啊厚度將佢拍咗佢，因為就方便咧攞多啲薑汁。嗱，點解需要攞多薑汁咧？因為今次咧我做呢個鹹魚芥蘭啊嘛，咁所以鹹魚咧係海鮮嚟嘅，亦都帶腥啊，唔多唔少有少少腥味，需要多少少薑啊。咁啊蒜粒都係大概切咗3粒啦，拍扁咗佢啦，啊就唔使切粒嘅啊。另外2粒食剩琴日就半隻辣椒咁啊，切咗嗰2片辣椒咯啊。嗱呢隻咧就係馬家鹹魚嘅話咧幾好用嘅，就因為佢有油啊，本身係油底嘅，就唔係乾嗰啲。咁基本上咧，你睇翻你自己啦。如果買嘅時候咧，佢係中間有粒骨嘅話咧，就挑一條骨佢。如果認為話咧係佢粒骨好難挑嘅話咧，唔好逼自己挑。你煮嘅時候，當佢熟咗溶咗咧，佢慢慢會甩嘅。咁當然喺食嘅時候攞翻出嚟。啊，正如我所講咧，由於自己屋企食嘅啫，咁呢啲冇乜所謂嘅，唔使一定要好靚，最緊要好食係嘛？嗱，咁呢個餸咧我都間中有煮嘅。咁你話好冇營養喎，食鹹魚嗱，咁冇計㗎啦。我真好食嘅嘢永遠都係唔多唔少有啲唔營養。咁食鹹魚成日都話致癌。咁講真啦，你唔係成日食啊嘛，間中一餐半餐係嘛？咁呢啲都係好味嘅嘢咯嚇。咁因為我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嘅煮餸心得咧，係煮一啲平時大家咧就唔係好貴嘅，但又好味嘅嘢啊！咩鮑參翅肚啊，咩龍躉啊、龍蝦嗰啲，我諗我唔會喺呢度介紹㗎啦，即係無謂會咁花費啦。係介紹啲普普通通嘅平價嘢啊，家庭式，好多人中意食，但係唔知點煮，咁我叫做分享一下我嘅做法嘅啫啊！咁而家準備開始做啦嚇。嗱，首先咧喺我屋企呢個廚房咧，我就唔係咁方便喺前邊擺個鏡頭，因為太近啦，好難擺，所以我擺嗰邊咧就對住個窗反而反光。呢邊啊冇窗，咁啊會好少少。咁所以好多時唔係正面顯到自己，大家唔好介意，純粹想睇下個餸點樣做嘅啫啊！咁我盡量都希望個角度做好啲俾大家啦，係嘛？嗱，咁而家準備開始，咁點樣做咧？攞翻呢啲配料出嚟先啊，攞一隻鑊出嚟啊，我咁樣準備開，都係好傳統嘅做法㗎啦啊！首先應該燒紅隻鑊啊，咁我個炒菜方式好多時我都係將啲醬汁炒咗，然後先放菜嘅。呢個係我自己嘅比較上中意嘅方式。咁你認為話，我睇過其他好多啲片唔係咁教喎，咁你 follow 嗰啲片咯啊。咁只不過我係分享嗱，正如話齋，我唔係教大家煮餸，我係分享一個煮餸嘅方法啊。咁等一啲譬如有睇香港片嘅網友啊，或者見到又幾啱我用喎，咁咪試下用咯，係嘛？咁大部分都係要一啲較為經濟啲嘅方式去做一啲餸菜嘅嚇，咁開翻呢啲少少個風啦嚇，攞翻啲餐具出嚟先。咁鑊咧少少熱，因為我哋呢度咧熱氣度咧幾熱嘅嚇，就所以要把握佢唔可以太熱，太熱咧就會好容易啲嘢咧會overcook會燶嘅。放啲油先，唔使放點真咁多啊。咁跟住因為個鹹魚佢本身係鹹魚油嘅。咁我就冇攞太多鹹魚油，攞太多鹹魚油會腥嘅，少少調味啊，咁少少佢因為通常咧佢做法就係話咧，當你燒到咁上下紅嘅話咧，應該都滾啦，唔使用筷子 check 嘅啦，目測好嘅啦就算係真係爭少少，呢啲唔係好大問題，因為你一路煮落去咁啲菜唔會話唔熟嗰啲就，所以唔使擔心食咗佢，你唔係佢夠熱就得㗎啦，適合自己嘅溫度就得㗎啦。呢啲係煮餸嘅慢慢嘅經驗嚟嘅。咁首先嚟講咧，就放啲薑片先。啲薑片咧，因為佢較為厚啲，咁佢會有啲薑味流出嚟啲薑汁配芥蘭係好好味嘅咁所以咧就咁放咗塊落去，等佢同佢溶就唔好放蒜，唔好放住因為蒜一放好容易會燶嘅
間個薑咧就唔怕燶嘅，就少地活出嗰啲薑汁嚟啊，少少咁樣放少少啊。咁跟住點樣做咧？就放啲趁住佢個油溫開始降翻嘅時候咧，就唔會彈嘅時候就放啲鹹魚啦，鹹魚。咁啲鹹魚頭先我挑過嘅，有啲基本上都冇骨嘅咁啲鹹魚鹹咗啲鹹魚油嘅咁將佢攤翻佢煮一煮啲鹹魚，因為鹹魚未熟啫嘛，可以煮佢。咁你話使唔使加熱個火？其實暫時唔使住，等佢放一放啲鹹魚先好啦，慢慢啲溫度開始減嘅時候，就開翻由個少少細火開始開翻起佢，唔使太大，調到溫度佢啲鹹魚就咁樣會炒香就會炒香嘅好啦，咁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咧，咁做咩咧？先至放啲辣椒粉，記得咁就放記住咁就放啦，咁炒佢啦炒佢先唔好俾佢炒燶少少溫度咁慢慢佢再放翻落去咧，就加熱翻嘅加熱翻好啦，去到某個階段嘅話咧咁你發覺到咧佢再熱啲，就可以開大佢一開大佢就唔好等咁耐啦，就放菜。其實炒每種菜咧都有每個種菜嘅方式。好似我啱啱冇俾人介紹嗰個咧，炒蕹菜咧，蕹菜係比較上水分多嘅，所以蕹菜嘅話咧就唔使點樣加好多水嘅咁但係咧呢個頭嗰個階段，你將啲菜咧暖咗嗰啲油暖咗啲鹹魚味先咁跟住隨之落水㗎唔落水咧佢就會燶嘅咁開始咁樣啲水我中意咧就鹹淡嘅，因為佢本身嚟講咧鹹魚咧呢裏面咧佢等佢暖多啲汁先等啲暖多啲菜，連啲菜咧沾滿一啲鹹魚味咁先好味喎等啲配料咧同佢撈埋好盡個火啦要然後再加啲水咁變咗會多少水嘅時候咧芥蘭咧係咁多種菜裏面咧比較難熟嘅一種咁所以咧就一定要咧冚蓋好啦，將佢鋪翻平好啦，夠大個火，跟住冚蓋。咁冚幾耐咧？約冚佢2分鐘。如果你認為想要生啲嘅，打落去叭叭聲嘅就分半鐘。冚咗30秒咧，就由佢咁慢火。咁跟住咧嗰分零鐘咧就由佢俾翻中火。嗰20-30秒啦，2分鐘個火。咁由佢一路咁喺度燒下先焗一焗因為咧就芥蘭係咁樣嘅，佢會係偏苦嘅咁喺煮嘅過程裏邊咧有一樣就好緊要，一定要落嘅，就係一定要落糖佢係有啲菜你可以唔落糖嘅，好簡單，譬如啲椰菜菜心嗰啲可以唔使落咁多糖嘅，因為佢大甜但係芥蘭係咁多種菜裏邊咧係落糖較為多嘅一種，同埋佢焗嘅時間係較為多啲時間去焗嘅一種你唔焗得唔夠嘅話咧，佢唔腍咧，咁佢就唔好味。咁當然唔一定要腍白白嗰啲嘅，有啲人中意食芥蘭生啲咪，所以睇翻你自己咯。你中意焗到分半鐘或者我中意焗佢1分鐘，呢個你自己決定。頭先咧鹹魚嗰啲唔怕佢唔熟嘅，啲油唔怕佢唔熟嘅，咁樣焗法都唔熟，正熟嘅所以其實唔係一定要介懷嘅嘛。或者快啲點下究竟滾味嘅開魚嘅。你其實心中有數，佢夠咁上下熱咧，有翻70-80度都唔夠可以煮熟。因為太熱嘅話咧，反而就會彈啲菜放落有水會彈你見到啲煙出嘅話咧，基本上咧佢啲全部上有少少微木㗎啦即係已經去到分幾鐘2分鐘，咁已經裏面好熱㗎啦，你加熱咗啲粉咁攞嚟嘅少少點做咧開。再去兜下佢咯咁雖則嚟講咧，你裏面係有鹹魚，但係嗰啲鹹魚未足夠咧，個菜咧夠鹹嘅，所以需要放翻少少鹽。首先就拖少少鹽拖鹽咧就比較上啲出嚟嘅效果就會清啲如果你拖呢個豉油咧就會黑啲，你睇自己中意嘅顏色啦好啦，拖咗鹽之後第一個步驟拖鹽啲鹹魚好香
好啦，第二個步驟你開糖嗱，啲糖咧就要落翻呢啲咁嘅羹即係好似就係飲奶茶嗰啲羹咁2羹1/3，因為你唔夠糖落去咧，佢跌成個好味㗎。糖擺住你落呢個啱字就因為咧就太咗落咧佢會變黑嘅。你見到你而家呢個火呢個配合就話你啱好甜叫汁唔使打芡㗎。我不嬲嚟講唔需要打芡好，去到呢個階段，最後翻酒，熄火，搞掂。記得好穩固。好啦，嗱呢個就係大家睇睇啦鹹魚炒芥蘭。